自古美人如名將，不許人間見白頭。今日要講嘅歷史人物就係一個典型嘅例子啦。佢個名就叫做高長恭，唔識得佢啊？可能佢嘅稱號你會認識啊。佢嘅稱號呢就係蘭陵王。佢呢就係我之前所講嘅禽獸王朝裏面嘅不齊嘅皇族嚟嘅。我都講過嗰個禽獸王朝啊，裏面嗰啲皇族啊都係變態啊、黐線佬嚟嘅。佢呢就係呢個皇族最正常，所以呢就已經埋伏咗佢悲慘嘅人生啦。古代四大美人個個都應該認識啦，比較熟悉啦。如果我冇記錯的話，應該就係貂蟬、王昭君、楊貴妃同埋西施嘅。咁古代四大美男子係邊個啊？呢個呢就可能少人知道啦。中國古代四大美男子就係潘安啦、宋玉、維佳同埋今集嘅主角蘭陵王嘅高長恭。雖然蘭陵王嘅人生好短暫，但係我係好欣賞呢個名將嘅，因為呢，佢比較傳奇啦。點解咁傳奇啊？因為佢好酷咯。點解佢咁酷啊？因為呢，佢係少數嘅名將係帶有自己嘅 BGM。咁 BGM 係乜嘢？即係 background music 啦。因為喺邙山之戰嘅佢嘅傑出成績之後呢，所以呢嗰啲不齊嘅士兵呢，就幫佢作咗一首曲，就係蘭陵王入陣曲。所以我就覺得佢係好酷，喺咁嘅嗰個古代嘅時候已經有自帶 BGM 噶啦。咁頭先都講過佢係呢個中國古代四大美男子之一，所以肯定就好鬼靚仔啦，同埋佢係有呢個鮮卑族嘅血統嘅，佢根本就係鮮卑族嘅漢化咗嘅人啦，所以呢，又應該係鬼鬼地嘅，有啲好似 mix 咁樣樣嘅，應該就超級靚仔啦。歷史係點樣形容高長恭嘅樣呢？歷史係咁樣講嘅：相貌柔和，內心雄壯，聲音容貌都很美，百切如同女子，擅長武藝。如果我有錢啊，做一套關於蘭陵王嘅電視劇或者呢個電影呢，我一定會揀金城武做呢個主角啊，因為佢個樣我覺得係最型仔、最靚仔，亦都有少少 mix 地嘅。但係靚仔都係一種煩惱嚟喎，因為佢係一個武將，就成日俾人笑好似乸型咁樣，所以佢就谷鬼氣，就整咗一個木製嘅面具。嗰個面具嘅樣呢，成個殺神咁樣嘅。咁講講佢嘅出身同歷史啦。咁佢嘅爺爺呢，就係高歡。咁佢就係東魏嘅權臣，最高職位係做到相國嘅，即係丞相啦。喺東魏嘅時候呢，佢個爵位係做到渤海王嘅。咁佢嘅歷史評價係好高喎，個個人都用佢嚟同曹操嚟做比較，雄才大略係好勁嘅。咁佢亦都其實係不齊嘅實質嘅奠基者嚟嘅。咁佢死後咧，就將個位置咧就傳咗俾佢個大仔啦，就叫做高正。高正咧都係繼續承繼佢爸爸嘅爵位，做翻丞相嘅。後來仲被封為做齊王添。咁啊，高歡就好聰明啦，就冇喺佢在生嘅時候咧，就好似曹操咁樣咧，就寡個位置。咁佢希望咧都係留翻個機會俾佢嘅仔嘅。但係佢呢個大仔咧就好搞笑喎，竟然俾佢個廚師殺死咗，所以咧就千祈唔好對啲員工啊咁苛刻啊，太過離譜之後呢，佢哋就反過嚟就會搞掂你噶啦。順便一提，呢個高正原嚟就係高長恭蘭陵王個爸爸嚟嘅喎。好，咁啊翻嚟講翻呢個高長恭嘅蘭陵王啦。咁佢最出名嘅兩場戰爭呢，就頭先所講過提過一少少嘅，就係邙山之戰。咁嗰陣呢，佢點解咁勁呢？都係其實呢，就係嗰場戰爭比較精彩嘅，因為嗰陣呢，佢嘅死對頭呢，北周呢，就圍攻呢個洛陽，因為北周嘅嗰啲軍隊實在太過勇猛，即係不齊軍咧都唔夠膽輕舉妄動。高長恭一見到咁嘅情況咧，就谷鬼氣，自己就率領500騎兵，咁啊2次衝鋒陷陣，衝入呢個北周軍中，跟住殺到嗰啲人呢，就片甲不留。本來咧佢就想叫城裏邊，即係洛陽城裏邊嗰啲人咧就走出嚟，內應外合一齊夾攻呢個北周大軍嘅。但係因為佢戴住呢個面具啊，咁啊同埋洛陽嗰啲士兵咧已經俾北周嘅士兵咧圍困咗一段時間，都已經嚇破膽啦，所以唔係好認得舊管嚟幫佢守嗰隊軍隊咧，是敵是友。蘭陵王咧最後尾咧就將個面具除咗落嚟，咁佢哋見到哇，原來就係佢哋嘅靚仔嘅天王偶像蘭陵王出動啦。咁啊，最後尾好開心，打開城門就裏應外合就咁打敗咗呢個北周大軍啦。咁仲有
任官征戰嘅，咁係呢場戰役呢，佢就打贏咗北州，仲搶埋北州嘅2個城，分別係分州同耀襄城。咁蘭陵王呢，就以呢啲咁嘅功勞呢，咁一路係咁升職做大司馬，跟住唔夠1年呢，就有大司馬咧升做太保嘅。咁爵位咧最高係封到為高陽郡公，但係佢又係犯咗大部分忠臣同名將嘅錯誤，就係功高蓋主。本身功高蓋主已經係死罪嚟嘅，佢仲要係皇親國戚，咁就係剩翻2個字死硬。我其實有啲可憐呢個名將嘅，因為佢係真係怕死，佢真係唔想死嘅，同埋亦都諗咗方法去避免。佢又偷學做呢個蕭何啦，自己自污啦，係咁貪污啊、貪錢啊，做啲壞事，就希望可以避免即係當時嘅皇帝嘅猜忌。點知呢，佢嘅手下咧就睇穿咗佢呢種嘢，就話俾佢聽你要小心。其實佢嘅當時嘅皇帝啦，就係佢個堂細佬嚟嘅，本身就已經睇你唔順眼噶啦。你而家做埋啲咁嘅壞事咧，仲俾咗個藉口俾佢搞你添，所以咧就唔可以用呢招嘅。咁佢就好驚啦，咁啊問嗰個謀士應該點做？咁佢個謀士咧就教佢應該咧就詐病，之後咧你就冇再理啲朝廷嘅事啦。咁佢就照做啦。咁啊仲係特登喺出邊淋雨淋咗幾場雨，但係因為佢打仗嘅關係咧，所以鍛鍊得好好嘅身體，就淋極咧都冇病到。咁後來咧好不容易咧喺個面嗰度生粒瘡咧，哇開心到飛起啊！終於有病啦，終於生咗粒毒瘡啦咁樣。希望可以避免堂細佬嘅猜忌，即係當時嘅皇帝嘅高位啦，係呢個北齊嘅第5位皇帝嚟嘅。但係可惜啦，俗語話嘢唔可以亂食，説話更唔可以亂講。喺嗰個時候講錯一個説話係冇命嘅，高長恭就犯咗呢個錯誤啦。邙山大捷之後咧，高維咧就對高長恭話：衝入敵陣太深，失利後悔就來不及了。好心問為佢呢個堂大哥嘅。蘭陵王係點樣回答呢？蘭陵王就係咁樣講嘅：家事關係密切，不自覺就這樣了。咁呢度呢，就講錯咗嘢啦。咁啊高維心諗：你老幾啊？竟然同我喺度稱兄道弟，家事同我一家人，係咪想謀我啊？所以喺嗰隻嘅開始已經係會猜忌呢個蘭陵王高長恭啦。到後來咧，悲劇始終都避免不了，咁咧就賜咗杯毒酒俾蘭陵王。咁蘭陵王臨死之前咧，都覺得好冤屈、好傷心。點解佢為國家立咗咁多功勞，最後尾都係要得到咁嘅下場？死嘅時候33歲咋？其實頭先講過已經係好簡單噶啦，功高蓋主已經係死罪嚟噶啦，再加埋皇親國戚，死硬啊嘛，都講過啦。所以唯一可以做到嘢，其實亦都可以講為做唔到嘅。一係咧就馬上叛變，橫掂佢個家族都咁 Q 麻煩噶啦，即係殺咗個堂細佬，自己做皇帝；二就攬住一大筆錢去某個地方退隱，但係嗰陣係兵荒馬亂啊，隔離嗰邊有佢嘅死對頭北周，跟住南方嗰陣咧就係南陳，所以都冇咩地方可以去到啦。好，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，咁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，記得臨走嘅4部曲。如果你哋有其他中國歷史或者中國人物想知道清楚多啲嘅，就記得留言俾我啦。咁到時我睇咗留言呢，有機會呢，我就會做個節目講你哋想聽嘅故事啦。好，係咁先，拜拜咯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and share， 因為咁樣呢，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呢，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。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，多謝晒。